我剛剛收到皇上密詔，屬下領命。你咁肯定，你殺嘅人之中冇一個係好人？我把刀殺嘅全部係壞人。用公道！趙不快，你哋仲唔快啲向9000歲下跪？我哋係皇上直接授權，點解要向佢下跪？我哋再交唔出你嘅仔嘅人頭，我就將你趙家九族嘅肉煮俾你食。揾你哋係要執行任務，就唔使咁客氣。來有痛苦在我心，功業雖有話。而家你個仔走甩咗啦，你好開心啦？非即唯恐佢唔死，點咁開心？真係。哪管知音那論明，殺咗佢！為何蓋了口吻？呢件事無論結果係點樣，我都唔會罷休。別了所有舊人。